家好，大家好，全球同胞都好。今日咧嚟同大家講一輯叫做中醫穴位美容，就係以指對針嚟刺激嘅經絡穴位，嚟調整嘅人體嘅五臟六腑，可以美容，可以健康嘅。就係面部護理啦、粉燈啦、美白啦、頭部護理啦、防止頭痛失眠啦、防止老退化啦、淋巴排毒啦、激傳通血管啦、消化系統啦，就係全套啦。呢一套就叫做中醫穴位美容。多謝大家，多謝大家，請大家多多指教。面部護理啦，防止皺紋啦、肌肉下垂啦，就取眼弧取而護眼啦，就今日靚啦，係咪？咁咧頭咧就係防止頭腦百會視神瘡癌荒呢啲全部係角栓呢啲就係刺激入邊嘅腦嘅頭腦嘅呢啲到風池都做埋嘅，風池都做埋風池人形突呢啲全部要做嘅，呢啲全部係咧通經通腦嘅，防止腦退化嘅，就每樣都要健康，男女都做得嘅，人人都要健康啦，係咪先？嗰啲唔係話淨係靚，都要健康。呢個係中醫穴位美容就係咁啦嚇，主要咧就係做穴位嘅，做穴位嘅，個面部做穴位嘅嚇，呢啲就防止防止額頭有皺紋啦，係咪先？就係咁樣啦。咁呢啲咧就防止肌肉下垂啦，防止肌肉下垂呢啲係大型嗰啲偶肌呢度防止肌肉下垂，呢個成長呢啲防止肌肉下垂呢個就係取而護眼啦，呢個係振足穴啦，呢啲全部穴位振足圓腰、舒足腔啦，清明啦、笑白啦、防止療啦，呢啲就係穴位嘅，不妨做幾次都得取而護眼。只有眼土啦，呢啲就呢個就係鼻啦，營養液啦，茯苓紋啦，痔瘡啦，成長啦，防止嘴角下垂啦，呢個就。共療啦，呢都係大穴位嚟嘅，生叉神經痛都可以嘅，都可以做嘅。咁做面個面咧，都係做面咧，呢啲陰重都係穴位嘅，呢啲係神庭嘅穴位，呢啲係視神瘡啦。呢啲係百會啦，呢啲聽梅聽光啦，後邊眼光啦，呢啲角栓啦，呢啲都係防止腦退化嘅，面呢個頭，呢啲防止腦退化，呢個咧就係腮腺，最多毒素，呢度香港而家都好多嘅腮腺癌就係呢個位置啦，所以要推佢。呢個係淋巴癌都好多人，就係要推走啲毒素，即係推走啲毒素嚟。呢啲係叫做人體垃圾站，呢個位置最多毒素就咁，更血行就可以走全身嘅，所以呢個位置一定要推
推走啲血管垃圾嚇，血管垃圾呢啲都係穴位嚇。人形啦、骨突啦、鐵盤啦，呢啲都係穴位嚇。咁樣嘅，呢嘅呢啲就係淋巴毒素就係呢度啦。就係咁樣，就係呢個咧都係肺經嘅，呢度都可以做嘅嚇。肺經佢呢度咧就係雷軍啦，雷軍人哋通波仔都係要用呢度做手術嘅，西醫醫院嗰度都係用呢度做手術，呢個叫雷軍咁雷軍呢啲啲血管嚟到心臟血管嘅，又嚟到心臟嘅，所以通波仔由呢度過，真係通唔到咧，睇啲血管太細做唔到咧，先由呢度通所以有我哋中醫美容，我哋中醫穴位美容咧就做到好全面嘅，唔係話淨係靚嗰隻，都要健康嘅。所以我哋呢啲都做埋嚇，呢度手嘅生陰經同血管人呢度有啲激潮咁樣，我哋可以做到啲血管通落個手嘅，落到個手嘅，就我哋近穴位嚟做嘅，近穴位嚟做冇危險冇副作用嗰隻嘅心臟血管都好緊要嘅喎，你塞咗就好咩病都有喎，心臟病咩病都有嘅，啲血小板阻住啊嘛，你咁樣通咗佢咧就好健康咯，咁樣咪就我哋近個手都變色嘅，手都變色嘅，呢個咧就嚟做呢個草本液，可以騰崩嘅、美白嘅。呢啲中藥嘅，冇副作用，冇防腐劑，乜都冇嘅，呢係中藥嚟嘅，可以美白美白解毒，頸都要搽埋嘅。呢個頭先嗰個草本液咧，就做個打底喺入邊，就係嗰隻草本液咧就係古方嚟嘅，相當之好，又可以美白啦。即係新陳提毒啦，仲有係即係嗰啲黑色素啦，去崩黑色素嗰隻啦，咁呢度咧就係倒模，俾佢20分鐘到咧就可以染毛啦。就成個過程咧就係面部護理啦，面部護理啦，同咧就頭啦、面頭啦、頸啦排毒啦，腋下淋巴通血管啦，仲係消化系統啦。消化系統咧就係即係你係胰腸排便啦，瘦身提毒啦，咁樣就相當之好，又健康，又美麗。